而家我哋眼前呢一部咧就係 Nikon 啱啱公布嘅 D800相機啦。咁咧就係佢咧呢個我手上呢部咧係 D800E。D800E 嘅特色咧就係佢咧就會冇呢個除 Mori 嘅嗰個 filter。咁咧就係另外一部咧 D800咧就會加入咗一個除 Mori 嘅 filter 嘅。咁咧就會減少咗個 Mori 啦。咁據講咧就係 D800E 咧冇咗個除 Mori 嘅 filter 咧，個影像嘅鋭利度咧、清晰度咧會更加強嘅。咁而家我手上呢部相機咧，就你可以見到咧，佢個設計咧係相當之精美嘅。咁而我哋喺手上面拎咧，覺得係好紮實。咁咧就佢嗰個快門嗰個手柄呢個設計咧，就會係稍為斜少少啦。然後喺佢旁邊咧會有一個直接嘅拍片嘅按鈕咧，一撳落去就可以拍片㗎啦。咁咧就成個機身咧都係相當之舒服嘅。個像素方面咧係去到3630萬像素。咁咧就我哋而家可以望望部相機啦。咁呢個機背咧就會有一個好全片幅用嘅呢個取景器啦。咁亦都係一個3.2寸嘅 LCD mon 嘅。咁我哋入去裏面睇睇佢嘅卡槽先嚇。咁咧就佢今次咧就會用呢個 CF 啦同埋 SD 嘅卡槽嘅。咁咧就係雙卡槽嘅設計。而家我哋咧可以睇到呢部 D800E 咧，咁咧佢嗰個轉盤嘅設計咧都係相當之傳統嘅設計啦。咁啊將主要嘅拍攝嘅連拍嘅模式咧，就擺咗喺轉盤嗰度啦。咁而我哋旁邊咧見到咧有一個係 AF 同埋 M 嘅按鈕啦。咁佢個設計咧係同呢個D7000咧係接近嘅。咁咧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咧佢喺呢一度啦。佢咧係今次咧係採用咗USB 3.0嘅傳送界面嘅 USB 3.0傳送界面。咁咧就係同呢個之前我哋嗰個傳送界面係唔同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係進入咗呢個 D800E 裏邊嘅選單裏邊啦。咁我哋咧就可以見到咧，佢係有一個區域模式咧，可以做呢個 DX 嘅剪裁嘅。咁另外咧就係佢嗰個影像大小方面啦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咧，亦都係相當之厲害嘅。喺 DX 模式裏邊可以有呢個1500萬像素嘅。咁咧就然後咧我哋呢部相機咧好重視咧就係嗰個拍片嘅功能啦。咁咧就所以咧佢嗰個拍片嘅短片嘅設定方面咧，亦都可以有 Full HD 1080嘅。咁咧就影像 quality 咧亦都可以有得選擇嘅。咁咧就喺收音方面咧，佢亦都今次咧係經過加強咗個收音嘅功能咧，咁令到嗰個收音咧係會有更加清晰啦同埋準確嘅。呢係 DX 格式嘅連拍。